大家好，今日係2025年嘅6月10號黃昏嘅17:31啦，咁我想快啲，點解要分開呢？因為呢個就唔涉及積金易啦，咁咧頭先我啱啱拍完積金易過嘅1個鐘頭多啲啦，我就想，我暫時諗到，有時我可能我唔記得我有冇啲漏咗嘅，因為要睇嗰陣時即刻諗到，如果我冇寫低咧，我又未必記得翻㗎啦，咁咧就咁咧就呢個拍攝我想講咩咧？我想講兩樣嘅第一樣咧就係嗰個我上次5月8號嗰陣時我已經拍過我話我點樣晾棉被咧？我而家咧就洗咗一張先因為已經曬咗好多日㗎啦。雖然唔係曬得好理想即係都係要有少陽光，但係咧曬少少啦但我洗完之後曬咗幾日咧，咁我就收咁一張，就可以收一張喺個床底嘅，咁咧就擺啲防蟲丸啦咁。另外一張未洗住，我要係安排晒乜嘢都洗晒啦嗰幾日都唔會洗衫咧，我就又會好太陽咧，我先洗嗰張棉台，咁又再收埋去。咁然後咧等而家曬又可能好熱因為6月都好熱可能等11月到啦即係冚之前咧再曬下去就會好啲咁或者喺點講咧嗱冬天以舊年嚟講咧就12月至到2月度啦，好凍，需要冚棉胎不斷加啦，可能加2張3張咁樣啦。其實喺過程裏邊就其實冚之前最好曬下佢啦，因為又可以清咁嗰個嗰啲防蟲嗰啲味各樣嘢啦咁同埋咧就係殺下菌即係自然晚太陽曬咧，佢就算蟻都會死啦如果佢有啲昆蟲入咗去，或者菌都會死啦咁呢個主要係咁嘅目的或者係瞓下你可能都覺得需要曬下佢都唔定，或者有人瀨尿佢需要曬下佢都唔定㗎咁我第日會唔會咧我都唔知我以前細個係有瀨尿㗎咁但係我暫時我未知，老咗會唔會我唔知咁咧咁但係曬衫其實真係好我唔建議煤氣，你話間唔中幫補下好急或者各樣嘢咧就咩，但係長期咁咧唔好嘅第一可能對煤氣公司好因為你可以用多啲煤氣但係首先你要有咁嘅地方去擺個煤氣爐，跟住你一開係好熱嘅，開個煤氣你夏天係根本唔得嘅咁咧仲有就係唔環保啦對啲衫都唔好襟嘅咋我唔明佢點解會可以用煤氣嚟抽濕咁咧但係問題咧就係我哋係好多謝煤氣公司嘅因為呢個一陣間先講，我講咗曬棉胎嗰度先無論曬棉胎又好曬衫都好啦咁我又發覺咧，如果我嗰啲洗潔精或者各樣唔係洗衣液或者咩，如果係多咧就係或者轉我而家轉幾隻試下如果佢講明話冇乜嘢化學成分嘅咧，係可能好啲嘅對我嘅鼻敏感各樣嘢咁咧第二樣嘢咧曬衫呢個問題咧，我而家都可以曬喺呢度啦咁但係咧就問題咧，除咗曬之外咧，真係出邊真係要洗㗎啦，太耐冇洗啦，你又唔俾滴水，你就算俾滴水，我點一桶桶咁倒出去咯，唯有潑出去咯咁你梗係有嘢肥先好㗎嘛你有一個長柄擦先好㗎嘛咁我見到咧，我有時望我呢度都有嘅，我而家我
我屋嘅上面嗰啲咧都係有滾晒黑邊嘅，唔知點解嚇，即係上面嗰位唔知佢上面滴啲咩或者點，或者自然係咁咯，因為你都太耐冇洗啦，你又唔俾我哋洗，又唔俾我哋滴水，出邊好多嘢我哋即係無論冷氣個位又好或者各樣嘢，我哋想清潔都唔知點清潔嚇。消毒巾都唔得㗎，因為你咁細張，你點樣？你消毒巾係要用隻手撳到摸到個位，你先可以抹嘅啫嘛。但係你而家出邊嗰啲點樣咧？唔知點搞嚇。咁你抹唔到咯喎。我只係伸到手嘅咧，我只係抹間唔中抹下個通嘅，但係我都唔曬嘢出去嘅，我只係耐唔耐先抹下嘅。咁你出邊嗰度點咧？點搞咧？嚇！你仲有好多外牆嗰位嘅喎嚇，點搞咧嚇？我都解釋過，以前嘅公屋咧，就算唐樓都係㗎嚇，佢係直不甩㗎嘛嚇。咁你一落雨你就可以洗晒㗎啦嚇。但係而家咧，你係唔知點樣搞嘅嚇。咁無論房屋處又好，或者係咯，你真係要諗下佢究竟我哋點樣喺衞生上邊可以清潔到咧？呢個唔掂嘅咁樣，你一路咁落去你希望你可以令到我哋可以定期1年又好，1年洗一次又好，或者半年洗一次又好，我哋可以定期可以洗下去咯嚇。咁你可以睇翻我5月8號拍嗰個，我建議2種方法，你係點樣協助我哋去清潔嗰個位，因為你落雨都撇唔到嘅，落雨佢兜唔到上面洗噶嘛嚇，冇辦法啊！而家你係望到一路都污糟啊，你唔可以就咁話叫油油冚咗佢就算嘅，唔可以咁樣嘅嚇。你個衞生上面你係需要令到我哋可以自律去做噶嘛，唔好咁懶去洗。而家唔係我哋懶啊，而係我係冇咁嘅能力去洗到喎嚇。你一係你有個識得飛嘅機械人，仲可以拆埋各樣嘢，沖埋水各樣嘢咯。不過你哋要通知我咯，我哋要閂窗咯咁呢個清潔嗰度講咗啦，咁想講煤氣嗰度咁事實上咧我唔知係管理處啊定點樣啦咁佢都唔係話唔啱嘅都提一提我都係要檢查，但係檢查究竟佢檢唔檢查到咧，準唔準咧？我覺得好兒戲啦即係我有望過佢點樣檢查，我覺得點樣準唔準咧？點樣檢查個熱水爐究竟安唔安全咧？咁但係以往嚟講咧，我知道煤氣熱水爐都可能用到好耐嘅20年30年都得嘅咁煤氣都好耐啦煤氣都好耐啦。咁事實上煤氣都好多謝煤氣公司嘅因為我唔知係煤氣公司先咧定係石油氣公司先咧因為好似荃灣中心嘅石油佢係運石油氣噶嘛，都係啲氣體嚟噶嘛，好似係咁咧有好有唔好啦。咁你一個城市裏邊如果要發展嘅話，咁事實上都係需要呢一樣嘢嘅。咁喺家居嚟講，我哋當然好啦，煮食就算你話唔煮食嗰啲，咁去沖涼都好方便啦咁究竟煤氣安唔安全咧？我都唔知。佢有得咁耐嘅，佢應該有好多層去保護嘅。問題最緊要咧就話唔好地震，唔好有啲咩戰爭啊，或者錯誤嘅炸彈炸咗過嚟啊，或者各樣嘢嘅啫如果唔係咧，就暫時我覺得 OK 嘅。我唔知會唔會老化，但係老化佢煤氣公司佢又會唔會真係有個記錄邊條管係幾耐或者佢有冇定時測？咁你
究竟係點樣用咩準則去檢查佢有冇漏氣或者各樣嘢咧？啲外露嘅喉管或者地底嘅喉管，你又點樣檢測咧？呢個我都唔知當然我唔係專家啦咁你話呢個係屬於氣體噶嘛咁咁好啦。電力又係點樣嘅咧？咁其實我又唔係太知。你條電纜去運輸電各樣嘢安唔安全咧？咁都係一樣嘅啫。其實如果你有地震、天災橫禍，不過你可以喺個總嗰邊去截停嗰啲輸送電嘅，或者咁嗱，好啦，水同電咧就水電不容嘅，係咪應該係噶嘛？水同電係溝唔埋噶嘛？咁你水管你又連埋電一齊噶嘛，一齊走噶嘛唔係話一齊走，佢可能會分隔啲，但係始終都係差唔多嗰個位置去行噶嘛即係我講一棟大廈，當然你話廁所佢就話唔俾你有電啦頂晒籠都係少嘅電，係抽氣扇啦咁。但係而家你又可以擺埋暖爐喎，我又冇知點樣即係個冬天嗰啲咩浴室暖爐嗰啲喎我又冇知佢究竟啲電線係點樣走，或者各樣嘢成咁究竟如果係水同電接觸埋一齊會產生出嚟係點咧？即係觸電噶嘛，係嘛？咁所以我都其實個城市安全各樣嘢，我哋都要諗一諗咁好啦。城市嘅垃圾，我哋係要諗啦一定要諗點樣處理呢啲垃圾啦咁咧，我再睇一睇咧，煤氣公司，因為最近檢查熱水爐咁咧就我入去睇咧，佢話佢用唔知幾多個 percent 幾多個 percent 係乜嘢，我唔知嗰啲係咩嚟㗎啦。佢話其中有一個 percent 係沼氣嚟嘅，堆填區嗰啲沼氣嚟嘅，我唔知係冇老點即係維基百科嗰啲咁所以咧，我都唔係好知究竟點樣嘅形式。咁你係咪話你過到骨啦？你過到呢一代你百年歸老死咗就算數啦。但係有冇投胎咧？你又唔知㗎喎咁就算你話有冇投胎咁，如果你有子女嘅，你都要諗下佢哋下一代究竟點樣去生活啦咁我冇啦，但係如果你有子女嘅，你都諗下佢哋點樣生活啦咁你個堆填區，你係咪真係一路我唔知而家嗰個 parking 係點樣，我又冇知嘅咁你綠在區區嗰啲，你而家已經一路搞緊啦，呢幾年一路都有啲咩替代品紙飲筒我都覺得 OK 紙飲筒都飲得幾好只不過你一下放落去嗰下，即係我唔知係咪搖過定點樣，你小心啲你等佢靜止咗，然後慢慢放落去，佢就唔會噴啲氣水出嚟噶嘛咁基本上如果你唔係樽嘅話咧，杯嘅話咧，其實我就唔會用紙筒，即係紙飲筒嘅如果杯我寧願就咁飲，有乜問題就咁飲如果你杯你都要落飲筒，我覺得你好多餘咯咁好啦，咁咧，除非你係諗住一路行一路飲嘅啫如果你係坐低食嘅，咁點解仲要攞多飲筒？我都唔好明咁好啦。你嘅垃圾，我早幾年我就提議
不如燒咗佢啦嚇。咁你見到我一路你睇翻我嗰啲各樣嘢食啦嚇。咁佢至於佢嗰個燒嗰個係點樣形式，當然係佢專家點樣去分拆咗啲係能源嘅各樣嘢。而我當中我其中有講話煲熱水嘅咁嚇，煲熱水係點咧咁嚇？因為點解咧？你一路燒你係好熱㗎喎，係嘛？咁我嗱，譬如你嘅喉管，你當然有風喉，點樣去確保係啲唔會有啲塵飛咗出嚟啦？你會收集咗啲塵，燒出嚟嗰啲灰啊，應該話燒出嚟嗰啲灰，你點樣去運用佢啦？或者點樣即我一路有講嗰啲嘅，你可以睇翻嗰啲啦嚇。我唔重複講，不過我又想講嘅，當然你話點樣安全，點樣去散熱，點樣嗰啲細緻嗰啲咧，咁當然係專家嗰啲啦嚇。不過我有講話煲熱水嚇，煲熱水係點咧？即如果你既然係近海嘅，咁你不如抽海水，海水係凍噶嘛嚇，海水你抽海水出嚟，你凍，譬如咁講啦嚇，你一個大個缸抽海水出嚟。抽咗落去嚇，咁你海水係有鹽分㗎嘛，即係等同海水化淡廠啊嚇嗰個原理啊。咁你燒嚇，譬如你一大堆燒嚇，你分類燒㗎嘛，你會分層分類嚇，或者你一棟棟咁樣去嚇，你可能呢一棟呢個位，我唔係咁兒戲，係一格仔咁就算叫做燒啲垃圾，然後可以積累嗰啲咩咯？我諗係好多組嘅，一組好多組嘅嚇。然後你點樣去將啲垃圾分類嘅時候嚇？邊啲有毒氣就唔好燒或者點樣，唔適宜燒或者點？邊啲係大火爐，邊啲係細火爐嚇？可以邊啲係譬如你紙嘅薄紙嘅或者點樣嘅？嗰啲你可能燒100度，你已經可以，譬如下我唔知呢啲要專家，譬如你100度，你已經可以將佢變到灰啦嚇。但係某啲可能係類似，我唔知係嗰啲混合石啊定咩，我哋即係薯片嗰啲膠袋，你可能要將佢變成灰咧，或者將佢變成一嚿嘢嘅時候咧。可能你要度數大啲都唔定嚇，嗰啲要再另外講啦嚇。我意思話，你將所有個垃圾分類咗嚇，即係你睇翻我舊有所講嘅嚇，即係有話平面圖嚇，譬如你話豬骨或者你話你唔係全部都係用嗰個度數，你可能去分幾個倉嚇，燒唔同類型嘅度數嘅垃圾噶嘛。嚇，或者你蠔殼嗰啲你唔需要燒，你可能係咪可以再攞翻去養殖嗰啲？你要問嗰啲專家咯。譬如果你話你個倉嗰度嚇，咁你喺海水抽出嚟嘅嚇，然後佢一路燒嘅時候，佢會蒸噶嘛，蒸發噶嘛，蒸發即係好似蒸餾水嗰啲咁樣噶嘛嚇。咁你然後再點樣去引管或者各樣嘢成？然後嗰啲水過濾去到邊度，咁嗰啲嘅水仍然係有一個溫度噶嘛嚇。我想講嗰啲水係可以點樣去再運用咧咁嚇。當然你大呢灣嗰啲，佢咪話將佢已經可以做一個浸浴嘅形式咯。咁我唔知道究竟香港市民做出嚟嘅廢，即係要燒嘅嘢，究竟嗱。如果睇某一啲嘅訪問咧，即係佢哋某一啲專家講咧，佢出嚟幾多度電咧，其實都幾多㗎喎嚇。咁好啦，咁當你可能你點樣去收集你幾多度電係另外一啲位啦，可能喺呢邊或者喺邊度另外一啲位啦，我唔知佢點樣，但係你始終盲電都係啦，你係一個管道裏邊，譬如呢個火燒緊嘅時候嚇，佢一個管道裏邊，佢呢度可能抽海水嘅時候，你一個管道裏邊嚇，首先你
第一樣嘢，你令到成個渦輪燒嘅時候咧，係冇咁熱噶嘛嚇，因為你一路係咁燒一路燒，佢係好熱噶嘛。咁你有抽海水嘅時候，佢入邊呢一個保護管裏邊，佢入邊有水嘅時候，佢咪令到冇咁熱之餘，呢啲水佢會蒸發噶嘛，蒸發咪有一樣係可以再運用咗，可以做熱水咯。咁呢啲熱水係可以俾我哋沖涼嘅咯嚇。咁但係呢啲管，但係多唔多咧？多唔多到可以足夠供應到俾我哋沖涼嘅熱水咧？呢個你要問佢哋數據咁多年出嚟嗰個統計嘅數據啦。咁好啦，咁既然呢啲熱水出嚟嘅時候，嗱，對香港嚟講咧冇雪噶嘛嚇。我記得喺2008年咧雪災咧，其實我係有建議過去畫圖嘅。我出電郵，我畫埋圖各樣嘢咧，我就話：如果你呢啲熱水係有效嘅時候嚇，你呢啲熱水係有咁嘅溫度嘅時候，咁你咪好環保咯。你除咗燒咗啲嘢，各樣嘢全部用得翻去之餘，你嘅熱能，你個各樣嘢儲起去之餘，你仲有一個水位去走嚇，嗰條喉專係熱水嘅。即係或者你嗰個條喉，你蒸發咗出嚟嗰條熱水，你仲有一個缸，有一個大缸去儲佢，然後去將佢去放俾市民用嘅呢啲熱水。咁其中一樣嘢，如果喺雪地裏邊咧嚇，即係雪嗰陣時雪災，2008年咪有雪災嘅國內。咁嗰陣時我畫咗啲圖出嚟，如果佢條管一路咁樣去走嘅時候，佢間屋嘅範圍裏邊，佢一路用呢啲咁嘅熱水，佢咪可以係唔會積雪咯。因為你嘅熱管裏邊一路係喺點講咧，一路咁走噶嘛嚇。呢個第一個第一樣嘅用途。但係我唔知你個範圍係去到可以幾大嚇，定係話你只係你燒出嚟嗰個範圍，你可能只係得一個九龍城嘅範圍嘅啫嚇，只係可以供應到嘅啫嚇。呢個要問佢統計嘅專家先知嚇。咁好啦，咁咧呢個第一樣嘢就話，你嗰間屋嘅積雪嗰個範疇咪可以減低啲咯嚇。如果你有呢啲咁嘅熱管道嘅時候嚇，咁仲有一樣嘢就係話，你喺寒冷嘅冬天，如果你嘅熱管道去走埋去你嘅浴室裏邊嘅時候，咁你個浴室有個保暖嘅作用咯嚇。咁呢個亦都係一舉好多得咯嚇。唔係熊貓得嗰個喎，係一舉好多得咯嚇。咁仲有一樣嘢咧，就係話係咯，即係我呢個就係要問專家究竟掂唔掂先咁樣嚇。尤其是喺雪地嗰啲，可以協助到好多樣嘢。好啦，咁如果你話一個香港嘅城市嚇，無論我哋新界又好，屯門又好，一路去走嘅時候，好啦，咁你走到嘅時候，你呢個去監管呢個管道裏邊，佢可能去咗一度先，然後先再放出嚟嚇。咁你喺夏天嘅時候，你嗰個熱水可能係某個溫度嘅啫，到冬天嘅時候就再可以高啲溫度啦嚇。即係話變咗咧，嗱，譬如咁講啦，夏天可能我哋你嘅熱水20度、30度已經 OK 嘅嚇，咁你就調校去20度、30度，然後放出嚟俾市民用。咁嗰個熱水專係攞嚟沖涼嘅，就唔係攞嚟食用嘅嚇。咁攞嚟沖涼，我哋用到幾多水？有個標嘅，咁咪交翻呢一個嘅水費，連埋嗰個
熱水個費用咯咁樣。但係問題就話，究竟同煤氣夾唔夾到咧？我唔知道得唔得，或者呢一樣嘢嗰個情形好啦，到冬天嘅時候，你嗰個調節嗰度咧，你出嚟放嗰個熱水咧，你就可以調翻高啲啦調翻高都可能50度，我唔知應該幾多度先啱人體沖涼咁當你覺得唔夠熱嘅時候，或者咩時候，你可以再駁另外一度點樣去調翻高啲，或者點樣成咁你冬天當你嘅走個管道一路咁走嘅時候，個範圍裏邊，咁你咪可以令到個溫度冇咁凍咯呢個係大約係咁樣諗啦，但係佢嗰個範疇供應到嘅範疇究竟有幾多咧？我唔知咁而家問題係究竟你應該係煤氣公司啊，定係電力公司啊，定係話石油氣公司啊，係去調節呢個合作各樣嘢咧？咁呢個我唔清楚咁但係如果你問我家居嚟講咧，我覺得而家我嘅電爐咧係好用過煤氣爐嘅如果我嘅計算裏邊咧，我沖涼我係用煤氣咁我都好多謝煤公司雖然佢每個月都收我10蚊嘅保養費咁然後佢就計嗰個度數但係問題我都係好方便嘅咁如果你話煤氣你太貴嘅時候咧，我就未必會用啦因為無論你嘅煤氣爐因為如果你煤氣爐好貴佢而家個煤氣爐好貴佢新嗰啲煤氣爐好貴，我唔知係佢而家係見到我哋一路咁樣去轉做呢個電爐，定係點樣咧咁所以佢就將啲嘢搞得咁貴咧，定係點但係問題咧的確係好方便嘅，即係煤氣嚟講，而家係唔知道，但係咧呢個係咪一個都市炸彈咧？即係我講佢一路咁走管嘅時候，各樣嘢我係唔知嘅。其實你電都係有咁嘅危險性嘅，因為如果你有咩時候，你水電亦都係一個好唔夾嘅形式噶嘛反而你氣體，如果你有咩事佢截咗，佢用水去溝氣體，佢係溝得到噶嘛即係可以淋熄發散到噶嘛呢個都係一個我哋要思考嘅各樣嘢嘅城市問題嚟嘅咁但係咧，如果你話我冇咗煤氣，我將佢轉做電首先你要煲水都好煩啦，同埋你嘅電嗰個度數越大度數，你係越貴噶嘛你用得越度數越多，你係越貴噶嘛你係幾多度至幾多度就咩價錢，幾多度幾多度就咩價錢噶嘛咁我又唔好知究竟你而家如果你真係可以肯去發展呢一個燒垃圾嘅時候究竟佢出嚟嗰個電費係咪回贈翻俾市民咧？我又唔係好知咁好啦，咁有啲電嘅熱水爐咧，佢係有即開即用嘅嗰啲襟唔襟咧？我又唔知同埋如果舊式嗰啲咧，佢其實煲水咧好嘈嘅，嗰啲電熱水爐係好嘈嘅但係即開即用嗰啲咧係襟唔襟我又唔知同埋嗰啲聲又係點我亦都唔知咁所以咧呢個我係想講一個無論你想發展一個智慧城市點樣，智慧仲要係乾淨同埋個個人都要同你合作即係個個人都要有教育，肯合作唔係黐線嘅咁
呢個拍攝就主要係講呢兩樣嘢即係我頭先講嘅，你俾我哋去清潔，究竟點樣去定時清潔？呢個係衞生，唔好積菌各樣嘢同埋我哋曬衫好緊要咁第二樣嘢就係我講嘅，我想補充嘅，如果你煤氣同你嗰個水係點樣去夾到，係點樣食不過問題咧，如果你話你想收煤氣嘅，你會好驚係嘛？你唔知佢而家想會唔會，因為你股票你投資股票又會有啦所以你都好多樣嘢係好多嘢要考慮嘅你推一個政策或者點樣嘅形式即係當然你唔係話即刻要做嗰樣嘢啦，只不過係一個建議啦咁係咁嘅型啦咁我講完啦呢個拍攝有乜嘢你要見到或者你要講出嚟，咁我先去諗我坐喺屋企，我點知你發生啲咩事啫咁我而家係等緊樂悠卡，佢要我生日先可以用到，我攞咗㗎啦樂悠卡，我申請咗攞咗㗎啦，攞咗喺手㗎啦，不過我生日先可以2蚊搭車，但係出年又好似話唔係2蚊啊嘛係乜嘢啊嘛我亦都要講埋俾你聽樂悠卡嗰度我而家咧，我5月16號出去其實幾個鐘頭嘅啫，即係我行大超市係另外一邊嗰啲，就想睇下有咩平靚正嗰啲嘢食我淨係咁樣我去完，因為我搞樂悠卡啊嘛，我5月16號，咁我去完圖書館，跟住去郵局，跟住去百貨公司，即係大嘅百貨公司、超市嗰度。蛇形咁樣行咋，跟住再行到去新墟街市，我已經抽筋啦腳所以咧，如果我真係想去一啲我比較遠啲嘅地方我諗山嗰啲我去唔到噶啦即係行山嗰啲，幸好咧，我喺我後生嘅時候咧都去咗，都算係即係譬如跟李女士又好，或者同啲朋友又好，或者大10年嗰個哥哥又好，幸好我都去過好多，算係郊野同我前夫啦都算係去過好多屬於郊區嘅，因為嗰陣時係石屎森林啊嘛，我住咁我都去過某啲地方，算係去過多啲嘅地方嘅咁。但係如果而家嚟講咧，我係趁而家咧，我就去啲咩咧？譬如海洋公園，我諗我都可以忍受到嘅，我行下我又坐下啫但係山嗰啲就唔去啦我除非你有車可以直接去到，如果唔係咧，你要我行我冇本事行噶啦後生嘅你哋中意嘅就趁後生去到咁咪去咯老咗行唔到噶啦所以你話多餘嘅，如果你話擔心佢濫用呢個2蚊搭車咧，你係除非去啲市區嘅地方嘅啫，再老啲我根本冇咁嘅腳力可以行所以如果我係趁我可以啦，咁我就嗰段時間去下啲地方然後咧就做嘢噶啦搵嘢做噶啦。如果搵嘢做咧，你根本就冇咁多時間可以去啲唔同嘅地方嘅即係好攰嘅。我而家嚟講行一日我都好攰我都想行下，但係唔掂，行唔到你又無謂咋坐住個輪椅去咩啦咁當然我哋都建議即係無障礙各樣嘢，但係你去唔得多嘅你唔會用，你嘅次數唔會多嘅所以我唔明點解有啲人會話8次，你都喺度投訴話佢好計8次，好緊要噶啦，每日8次，你有乜可能用8次咁多即係我講嘅啦，我希望嘅咧就係5日工文職嘅，唔好咁大壓力，
然後咧我一個月可以去一度去一次或者兩次，頂晒籠兩次嘅啫，就係我未去過嘅地方嘅啫，咁我要做嘢，我先有錢消費食嘢，有多餘錢消費食嘢，如果唔係我帶定啲嘢食去，咁係咁樣啦。咁變咗你點解會有啲人話濫用樂悠卡咧？我唔好明，即係濫用2蚊搭車，冇問題嘅。你話出年真係要點講咧？按個車程嘅8折都冇問題嘅，即係講真，你去得幾多次啊？咁好啦，到我而家呢個年齡去做嘢，我唔會太轉車轉到我暈嗰種㗎啦，我要揾嘅我都唔會咁樣去，所以你話點樣會用到你咁多錢？我都唔好明，嗰個數好緊要喎，我唔明你點解會話咁多錢，咁咧係咁樣啦，咁就呢個拍攝講咗啦。